Hello，大家好 ，Rasa，今日就嚟到 Slide.io，今日就嚟洗清之前所犯過嘅錯誤啊，繼續玩啊！今次我玩 AI 嘅都係 AI，我記得係人工智能喺上集都講過㗎啦。嚟波，哇！大班人搶嘢，我 shit！again。咁今日呢一集我就拍6分鐘就完㗎喎，即係我唔想次次都，之前我就拍好成日都拍20分鐘，因為咧我見到咧，我靠，什麼東西？咁今次就見到我特登加咗字幕啦。因為我覺得，雖然我係香港，但香港用廣東話嘅人喺世界係比較少，相比普通話、英文甚至俄羅斯嗰啲都可能好少㗎嘛，係咯。所以咧我就加啲字幕咧，等大家睇得明啲咯，至少等中國大陸嗰啲人睇得明，跟住後順便學埋廣東話，一舉兩得。查到先，得啦，我有進步到啦，媽咪，你睇下俾人強姦啦。上集我見到嗰個background music好似搞得大聲咗，喂，啱啱咪仲跌咗嘅咩？應該。頂！幹！我認真啊！哇！有種驚嘅感覺，包唔包到咧？喂，唔使包。喂，靠！點解你要突個頭出嚟啊？你變返隻烏龜咪得咯。Cast is， 哇！掛住睇橙色嗰啲，哇！靚波，喂，近，喂，唔好咁對我啦，我對冧嘅，太殘忍啦，班劇仔。迎面相撞，我大條啲，唔係應該去死嘅咩？落去，食，我幹，你仲喺度？喂！啊！我技術唔夠吧？
誒，包咗佢先。得而家搞掂。喂，包，喂，冇嘢，Oh shit！ No！ 冇咁對我啦，我要返屋企揾媽咪啊！頂啊！喂，當冇講過，超得咁短，好過冇，哇！咁都嚟波。啱啱嗰下我哋話我會死，襯包嘅一個人，出邊有條友喺度上音嘅時候，哇！真係勁音，哇！跳咩啊？唔記得咗我想講咩跳？但係我快啲死啊！搞掂。唔好死啊！我算 lucky 嘅，睇唔開自殺。我靠！4424，上一次幾多啊？唔記得咗添。咁但係咁多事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！下集應該係 Minecraft 嘅 PC 嘅完美生存啊！終於感動啦！買新電腦渴望咗好耐啊！我新買嗰部電腦個 list 就如下，就自己睇啦！有咩意見我喺下邊留言啦，就係咁啦，拜拜。